呢個劏房呢係位於天水圍嘉湖山莊某個屋苑裏邊㗎，咁就一個單位裏邊呢，就劏咗4間房，就各自有獨立嘅廁所啦，廚房就共用。咁我呢間房呢，就係最細，月租就係4600蚊。呢間房呢就比較大層啲，因為咁啱就對正樓下一個洗入車、洗出車嘅入口，所以即係我住喺8樓，咁嗰啲塵呢都會吹到入去嗰個窗台附近嘅，嘈亦都唔係嘈，靜亦都唔係好靜，我覺得係 OK 啦。我係2024年1月租呢個單位，就住咗8個月之後就搬走啦。呢度係4間劏房嘅走廊，我初初入到嚟呢，我見到個地呢佈滿晒黑色頭髮，係好恐怖。之後我就清潔晒，所以而家你見到個走廊乾淨晒啦。呢度3戶人家呢，全部都係內地人嚟㗎，除咗我一個香港人之外，基本上呢，而家租緊劏房嘅住戶呢，其實好大部分啦，我估都有8、9成㗎啦，都係全部都係內地人嚟㗎。嗰啲內地人住呢，全部呢都唔遵守規則㗎，佢哋鍾意點就點，同埋啲衞生狀況都係比較污糟。佢哋係比較自大啲嘅，鍾意點做就點做，唔會跟嗰啲規則去做事嘅。而家見到呢個畫面好似好乾淨咁，其實之前唔係咁㗎。我入到嚟抹乾淨晒先至，嗰個樣先至咁嘅啫。先前絕對唔係咁㗎。其實2018年呢，我係第一次嚟天水圍居住咗2個月嘅，因為當時我係租咗海逸酒店2個月嗰啲 service apartment，咁就第一個印象就感覺到周遭啲人同埋環境俾我嘅感覺係好似呢度啲人好有錢咁。呢度有啲產品呢係唔平㗎，但係有市場㗎，即係證明天水圍嘅居民係消費得到㗎。如果唔係咁貴嘅嘢，點可以攞出嚟賣呢？另外，我發覺呢度啲中學生呢，好大部分嘅人呢都講普通話㗎。咁你行出街呢，周不時都會聽到啲學生呢係用普通話去溝通㗎。我發覺呢度啲人呢都幾友善㗎，有時你同佢哋傾偈呢，你冇提及某啲嘢呢，佢會講佢自己啲嘢出嚟嘅。例如我去 SmarTone 呢，去即係問嗰啲電話嘅問題啦，咁佢會有時講到佢自己屋企嗰啲嘢嘅喎，嗰啲事情嘅喎。整體嚟講呢，天水圍呢個地區係幾好住㗎，因為佢其實佢個生活配套都好完善㗎。而家有西鐵啦，出九龍啦，佢區內裏邊又有輕鐵站啦，咁就區裏邊又有圖書館啦，又有即係領匯嗰啲街市啦，同埋好多連鎖嘅快餐店啦，所以整體嚟講都係一個好完善嘅地區嚟嘅。以前天水圍呢有悲劇城市之稱，但係現在呢已經今非昔比啦，已經完全唔同晒。居民呢都好富足。有一次去街市買餸，咁我見到有個內地嘅女士啦，即係望落去似內地人，即係唔似純香港人啦，應該係啲新香港人嚟嘅。咁我話你跌咗錢啊，佢話你跟住佢問我跌咗幾多啊咁樣，好似係幾毫子咁樣，我同佢講，咁跟住佢聽到話幾毫子，咁佢話算啦，咁幾毫子唔執啦咁樣。另外呢，我想講講天水圍呢個新北江商場。我記得我第一次入到去呢個商場嘅感覺係好似翻咗去內地某個商場咁，即係入到去嗰個感覺就好似翻咗大陸咁樣。入到去呢，咁我觀察下啲
商店啦，睇下係啲咩商店啦。咁我一路望一路睇嘅時候，我就發覺嗰啲商店裏邊啲人望住我喎，咁我又望住佢，咁我就發覺裏邊商場嗰啲店主或者做嘢嗰啲人咧，好多都似係內地人咯，即係我稱佢做新香港人啦。咁就我感覺到自己好似係唔屬於呢一度㗎，因為我發覺佢裏邊係好似大陸嘅地方咯。咁變咗裏邊嗰啲人好似係全部都係大陸人咁，咁佢望住我嘅時候，我就感覺到佢好似覺得我係一個香港人，我就覺得佢係一個大陸人咯。其次，我發覺呢個商場嗰啲鋪位嗰啲佈局咧，同埋安排咧，都係比較好唔合衛生咯。因為有時我會光顧呢個商場嘅兩餸飯店嘅外賣，咁兩餸飯店外賣對面呢係一間飛髮鋪，咁附近可能係一啲洗衣店啊、整單車嘅地方，又有啲賣豬肉嘅店鋪喺度喎，又有賣生果。咁整體望落去係好唔符合衛生嘅，有時另外有一間兩餸飯店鋪咧，佢係喺地上邊咧洗緊啲菜啊，洗緊啲魚之類嘅嘢。咁佢隔離附近就放咗一架商場，好似係類似洗地定係吸塵嘅機喺度。咁我當時就望住佢，咁佢又望住我，咁佢嘅眼神講俾我聽咧，就我覺得佢污糟，所以佢望住我。咁我就未見過一個商場係咁污糟嘅，我就去天水圍屏山嗰個圖書館去睇書啦。我行入去發覺，比起我第一次去2018年去嘅時候咧，係污糟咗好多。咁就我行去語言嗰欄睇書啦，我發覺佢嗰個地氈咧，嗰個附近嗰個 bookshelf 附近嗰啲地氈啊，係有啲滿或者虱喺度跳緊，係污糟到咁樣喎。即係我啲皮膚天生係咁噶嘛，可以感應到呢啲螨蟲嘅存在，唔單止螨蟲啊、塵啊或者污糟嘢，我都感覺到會痕噶嘛。咁我行埋我直頭係感覺到咧係有虱或者啲螨喺度跳，你冇聽錯，係喺度跳啊！呢一間陶街街咧係位於銀座商場裏邊嘅，我係極度唔鼓勵你去呢間陶街街買任何嘅嘢，因為呢間陶街街嘅貨物咧係相當污糟嘅。我嘗試入過去呢間陶街街，但係我係直頭係入唔到商場嘅門口，因為一入商場門口嘅時候，已經迎面撲面而來嘅陶街街嘅嗰啲殘餘污糟嘅物質咧，係迎面撲向我塊面，我係痕到咧，我係要即刻閂翻道門。咁即係證明呢間陶家家嗰啲產品咧，儲存產品嘅地方係極度污糟。你哋可以參考下，或者你哋未必相信我講，但係你哋可以自行決定同埋參考下。但係我咧就唔會去呢間陶家街買嘢咯。好啦，今日分享係咁多啦。喜歡呢個視頻咧，就記得 subscribe 啦、like 啦、share 啦，鍾意就留言啦。以上嘅資料咧，作為一個參考啦，希望你哋喜歡啦。係咁先，拜拜。